show 我自己最中意啊？我中意可能 cover 咯，講即係唔係即係講我哋兩個合作。我中意開場咯，因為其實我開場好緊張嘅嗰 part，因為要跳呢個 Lulu 嘅舞，跟住又真係即係好驚跳錯，所以我自己翻去睇都覺得啊，即係都琴日都 OK 咁樣，咁就同埋見到大家都，因為琴日大家係冇任何嘅劇透之下睇嘅嘛，咁所以大家見到大家第一個反應，同埋記得同一升上係大家嘅尖叫，咁就覺得好似我哋呢個同我哋想做到嘅效果都有做到喎，咁所以就開心。我最中意應該係8秒咯，8秒定律啦，因為我本身好中意呢首歌，係啊，真係覺得呢首歌其實好有型，所以第一次睇係應該喺你個 concert 嗰度睇你表演啦，咁跟住我哋台下我哋 Jeremy 我哋都就哇呢首歌咁強，都幾型，咁所以係咯，都我哋都喺度諗啊，有冇有一日可以即係可以跳下一隻歌咁樣，咁而家就可以跳啦。佢哋嘅意思係首歌本身好型，啲舞排得好好，但係唔係嗰個人型，即係佢哋嘅暗搶嘅意思係，即係哇呢首歌幾型，我啲舞幾型喎，如果我都做唔點啊？呢啲係你 read 曬嗰啲，呢啲係你自己個腦喺度 FF， 其實都唔關我事，大佬。明。OK， 多謝你。交個時間俾你哋，再講。